各位老友記，今朝我嚟到華僑公園飲早茶，居然俾個粉絲截胡。Hello， 劉斌 Sir。Hello。關注咗你好耐㗎啦。係咪啊？阿圓圓話係我忠實粉絲，話啱啱喺保利朗月買咗樓，知道我成日喺中山睇樓，想話拉住我一齊幫佢驗下貨，話要聽下我呢個老行尊嘅意見。Hello， 劉斌 Sir。Hello， 圓圓。哇，你呢度真係好方便啊！我嗰邊過嚟2個紅綠燈就已經到咗啦。係啊，其實咧我哋會經常同香港嘅親戚朋友都話啦，呢度咧就相當於係中山嘅中環。你睇睇啦，我哋10分鐘就可以去到萬象匯、富雅城去行街，去紫馬嶺公園啦、華僑公園啦，去晨運，同埋咧15分鐘又可以去到醫院喎。就好似我表姐話齋啦，呢度咧係佢喺香港嘅後花園嚟㗎。係啊，其實有好多香港老友記都問我咧，退咗休揀邊度好？我第一時間回答，梗係中山啦。尤其係我哋東區港珠澳大橋開通咗之後，真係好方便㗎。去盛景上風坐直通巴來回香港探親都好方便。呢度咧屬於係中山最早交付嘅4代住宅，加上東區呢一個地段啦，確實係最吸引我㗎。走，我而家帶你去參觀下。好啊，我哋一齊。歡迎！哇，咁大個玻璃，270度望到成個城市景，真係正啊！係啊，好通透㗎。呢度最吸引我嘅咧，就係呢一個超級正嘅景觀啦，仲有專梯專戶。係喎，呢一度多咗成個玄關可以用，擺到個鞋櫃，又可以擺遮，仲可以擺埋單車。呢個係獨梯獨戶，仲保證咗我哋嘅私隱添。係啦。哇，呢個客廳真係好闊落喎，擺部大電視。大梳化喺呢一度跳埋舞都得。呢埲牆後邊咧就係書房茶室，如果冇咁多人住嘅話，可以打咗佢，成個空間咧就更加開闊啦。其實咧，我仲好中意呢個餐客廚交換空間，好似你過嚟作客咁啦，我可以喺呢度一路煮飯，一路同你傾偈，一啲咧都唔覺得孤單㗎。你後生嘅真係識諗，思路又打開晒。再帶你嚟睇一睇我最中意嘅主卧，我當初咧一眼就相中呢度啦。我諗住咧夜晚坐喺呢度飲下酒、睇下書、吹下風，哇，真係好舒服。我睇過中山咁多樓盤咧，180方嘅都未必一定有咁大嘅主卧。呢度通風採光一流，又有咁大個衣帽間，你哋啲後生女擺晒衫都係夠嘅。嗱，你睇睇呢一個洗漱一體嘅台面，我喺呢度化妝咧就唔使周圍走，最正嘅咧仲送埋個美妝冰箱啊！啲貴價面膜就有地方擺啊嘛。你再安利我咧，就碌卡整翻套添，仲放得落個大浴缸，收工翻嚟可以減下壓。呢啲細節都諗到，好產品真係唔係得個大字。其實咧，我買之前都有對比過㗎，保利同其他樓盤比起身咧，佢次卧嘅空間都係更加大、更加好用㗎。你睇呢一度擺一張1.5米嘅床，再加埋個衣櫃都冇問題。平時表姐佢哋過嚟度假都會住得好舒適㗎。噔噔噔噔 ，surprise！ 哇！喺香港啊，千尺豪宅都冇呢一種有天有地嘅感覺啊，住得舒服先係真正好啊！係啊，好似樣板間咁啦，做成家政空間，擺翻張搖椅坐喺度嘆世界，係咪都好唔錯咧？圓圓啊，平時你除咗喺屋企之外，仲有去邊度玩下㗎？大社區嘅好處咧就係配套齊全，樓下就係會所，已經邀請咗連鎖健身品牌入駐運營㗎啦。想運動咧可以去健身房，都有恆溫泳池可以游下水。想請客亦都有試驗廳，真係唔使出社區都應有盡有㗎。哇！呢個園林真係嗰啲亭台樓閣整得好靚。係啊，中式園林。嗱，我哋香港地咧，你話要住大宅已經好難，仲要咁靚嘅花園就更加難。呢個園林就係吸引到我哋好多香港朋友。果然係央企啊！我哋港人安家最緊要住得舒服，地段要有潛力，同埋品牌要安心。係啊，我阿爸阿媽都話市中心配套成熟，又有發展前景，住得安心又有底氣。咁所以羅賓 Sir 你打幾分呢？我諗住咧打99分，剩翻1分等你填滿你嘅生活故事。